我整前少少俾個位你啊！哎，睇住，哎執住，哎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好在我見到應該冇嘢。我影到。嗱，呢啲位一落去就要扯㗎啦。開嘢架車先。得。應該就嗱一窒咗一落腳。一落腳實咗唔得㗎，呢度要放晒臂力㗎啦。你放開隻手，放開架車。唔係我整，啱唔到啊！佢嗰度頂住啊，佢嗰度要鬥一鬥嗰度。搶救過程。等，呢度勾住佢。我影晒所有搶救過程啊！你放心啊。咁呢個擺唔擺上去 YouTube 啊？梗係要啦！呢啲咁精彩、咁難得嘅場面。喂，呢度啊難啲啦。睇下佢架車先啦，睇下個玻璃有冇事。點解你個嘢好似歪歪地嘅？撞過又歪咗。咩啊？你又呢個位呢個位打窒咗你啊？窒咗呢度啊？應該係。應該係啦，窒咗喺度嗰陣，你一窒咗一落腳咪碌啦。嗱，好在呢啲唔係深淵。